哥哥條尾好好玩啊！媽咪，不如你都陪我玩啦，唔好顧住玩手機啦，快啲陪我玩啦！你睇乜嘢都冇睇啊，邊有我好玩啫？嗱，你再唔同我玩，我要發爛渣噶啦！你再唔同我玩，我就碌嚟碌去，我就一直睇住你。你在幹嘛？我就睇下你幾時先同我玩。